賭場係咁起，買樓唔道理，出街又塞車，派錢呃自己。澳門就是與別不同，澳門事唔知話你知，唔識我都識，麥溝滔滔識，澳門通通識。好，翻嚟第三節澳門通通識，雷斯唱歌同埋我哋嘅客席嘉賓阿 Marco。好啦，翻到嚟啦，咁啊，我哋講翻澳門嘅其他問題啦。係啊，大家有冇睇新聞啊？其實發現咧，有人爆咗料出嚟，有海關咧就知道就發現咗澳門有5間店鋪咧係賣嗰啲假嘅貨品嘅，即係譬如就係眼鏡店咁樣樣啦。見到啲 luxury band 原來咧係假嘅，仲要真假混雜咁樣賣出嚟添喎。而啲鋪頭咧仲係誠信店喎，係消委會頒埋貼晒貼紙係誠信店。你就以為佢好有誠信咧，咁就靚嘢。咁啊靚嘢啦！你話當時推啲油樣嗰位消委會主席都靚嘅嘢啦。唉，我哋費事唔好講佢啦。消委會不嬲都廢嘅，掛名嘅。咁啊係。係啦，之前好有名嗰個已經喺珠海嗰度唔知點解金乜嘢酒店嗰度已經月亮至盡。係啊，咁啊你見到無啦啦開咁多眼鏡鋪咧，原來都係咁樣嘅原因，或者咁賺錢啦，係。咁啊係啊，你諗下眼鏡買假嘢買翻嚟幾廿蚊，唔當幾千蚊嘅真貨賣，哇！真係好揾錢㗎喎。係啊。除咗呢單最熱門嘅之外，大家有冇發現其實澳門都有好多假嘢咁樣㗎？仲有好多啊，假化妝品啊，前一排俾人集體投訴添啦。係咩？點情況啊？話有一間化妝品某間化妝品店應該開喺啲橫街窄巷啊，不過就裝修得幾靚嘅。佢話呢間嘢咧賣一大量嘅假嘢咧，用到好多人呢塊面出咗事，然後集體索償。咁呢間嘢咧，好似仲開緊門做生意咧，就又未有回應。咁啊，最後最新事態點樣咧？咁啊，自己上網畫一畫啦。啊，我知啦，即係咧俾人發現咗咧，哇！原來淘寶嗰度賣10蚊，佢賣出去賣幾百蚊嗰啲啊嘛，係嘛？仲要係流嘢添啦，仲要係流嘅添啊，扮晒名牌。其實澳門近來仲有好多嘢㗎，比如好似有啲咩啊，又唔知係咪詐騙電話啦，打電話去咩單身乜部啦，跟住又突然間打下唔聽喎。佢打過嚟我嘟一聲唔聽喎。你係咪苦主啊？唔係啊，我應該我冇事嘅。咁啊，跟住再打過去，喂，呢度係單身部嘅，你嘅申請咧，我哋已經收到㗎啦，我哋遲啲會揾人專人落嚟。咁呢個人咧把聲咧仲好熟添嘅，直情係。參選個立法會，曾經參選過立法會議員嘅。冇俾佢入咗咧。係啊，大佬你真人都識佢㗎啦。真人我哋唔好講名啦，公眾人物嚟㗎啦，公眾人物太出名啦，俾人哋成立喺 Facebook 成立群組去聲討佢。係啊，冇做錯事都會俾人咁樣整啦。係咪嗰個不法傳銷乜區啊？類似啦，係啊。你唔好話喎，我曾經去過佢哋一啲嘅 party 嘅喎。咁啊，有冇貨不對版咧？即係去到人妖嚟嘅嘛？唔係，我哋呢度講唔講得㗎先？我哋講。嗱咁咧，我哋嘟晒啲名佢啦。咁其實咧，去到嗰次咧，俾我印象咧，其實都係你每人都係要去同一班人坐低啊，做一啲所謂嘅交談啦，一啲聯誼式嘅咁嘅嘢咧，其實好普遍嘅啫。我話呢 part 我哋針跳過晒佢，我呢度入邊都識唔到任何嘅異性朋友，同性都冇，放心。咁不過最後一個環節咧好犀利嗰個。點咧？咁大家坐晒喺度，合埋晒眼，跟住咧頭先嗰把電話嘅聲音咧就同你講：如果你係有興趣去去報名嘅，即係成為我哋嘅會員嘅，咁請你坐翻低。如果唔係嘅，合埋眼下嚟嘅，記得你合埋眼嘅坐下。如果你係仲要考慮下嘅，你仲要去要多啲了解嘅，你係企起身，咁我職員就唔會揾你噶啦。咁你喺一個合埋眼嘅狀態下，你會唔會覺得企起身係好似好危險咁樣咧？所以個個都自然坐低咗啊嘛。我個性格我梗係會企起身嘅，咁同時間咧我都不斷，我都身邊亦都有幾個人企起身啦。咁但係亦都有人咧就唔好意思起身咧，咁我俾捉咗佢簽約交錢㗎啦。哦，咁樣都幾得意喎。幾得意㗎，嗱學下啦，新招嚟㗎。下次咁 sell 冇話
嗱，我俾機會你，我唔係要你哋去一定要去俾錢㗎，我要俾個 choice 你去選擇，去唔成係好遠嘅。好不幸啦，澳冇啲咁嘅機會咯。仲有冇其他假嘢咁樣啊？澳門嚟講，咁啊，澳門啊，咩假嘢啊？咁啊，其實咧，大家有冇聽過傳言咧？某個超級市場之前咧做開藥房做好多年嘅，就 N 咁多假藥賣出嚟嘅，特登仲要話印一啲假嘅盒咧去包裝一啲過期嘅藥或者係假藥。聞説話做到發到豬頭咁，豬頭咁樣添啊！咪而家賣藥都發達㗎啦，賣粉都發達啦。嚟家就唔使搞啲咁嘅嘢啦嚇。另外啊，仲有一間好重地區色彩嘅超級市場咧，即係某啲方言嘅歌咧，成日播埋晒嗰啲嚇。Marco 有冇試過去嗰啲假食品咁樣啊？冇嘅，因為太出名啦嗰間。太出名啦！即係沙梨蛋糕，行過你見到都通常都避免行去嗰間嘢。係咪啊？沙梨石膏啊！我哋有即係我翻工嗰度有啲不內嗰啲內部指引，即係不成文規矩咧就 blacklist 咗啦。係啦，就唔好向嗰間公司詢價。哇，咁㗎？係啊，我講翻大家一樣嘢先啦。嗱，我哋補充翻歷史資料啦。咁08年咧發生咁大單嘢咧，汶川地震咧，咁啊好多人咧走去就揾咗呢一間咁樣嘅超市咧，呢間地區色彩好重嘅超市咧，去攞餅乾啊攞成嘅。咁咧發現咗咧呢間嘢唔係攞啲過期貨出嚟，係攞啲過期貨出嚟。OK 喎。咁最後咧，當時係要揾嗰時唔係汶川地震，應該再早幾年南亞海嘯。咁當時要起好多義工啊，去將呢啲咁樣嘅過期嗰啲嘢去撈翻出嚟，花仲加多人力啊！就係呢一間地區色彩咁重嘅超市啦嚇。真係識做生意嘅啫，真係識做生意呢間超市真係。即係其實咧，如果嚟家澳門有個咁嘅趨勢係假貨越嚟越多嘅話咧，對澳門自己嘅經濟發展都唔係咁有幫助。你知啦，好多自由行落嚟就以為香港、澳門買比較正貨、有信心嘅保證、有質量，咁又平啲。真係㗎，尤其是藥。點解咧？我自己同一啲嘅內地嘅人相處過咧，佢話。可能佢哋都心理影響好大，佢哋係香港買藥先有效㗎。你食咗之後，食之前喺大陸買嗰啲食唔好㗎。香港某間咩便利店嗰啲啦都有藥賣喎，澳門冇啫嘛。咁買完之後食咗真係好翻㗎。咁當然咧，有幾多係心理因素使然，有幾多真係嗰個藥係得嘅。我相信我哋嘅國內嘅朋友喺佢哋嘅耳語相傳底下咧。本來港澳地區就係一個俾人感覺係正貨，係優質產品嘅一個咁樣嘅集散地嚟嘅。結果咧都係與大陸接軌。係啦，所以啲人話成日鼓吹咩中港融合、中澳融合嗰啲人其實好蠢嘅，即係我覺得佢哋以為咧咁樣咩一家親咁，但係其實調翻轉，即係頭先阿大佬你講個例子就係、你要有一個區隔。首先你顯示到你個地方嘅特色先 make some difference。係啦，咁呢個第一啦，同埋咧，你咁以你 case 嚟講，反而係保障咗所謂大陸嘅同胞嘅好多方面嘅方便，甚至係嗰個生命嘅財產嘅安全都係因為呢樣嘢而得到保障嘅。如果你搞融合，咁你就變成大家都一樣，咁你又好似大陸咁周街都係冇咗自己嘅特異性咧，香港澳門係得咪咁就周街假嘢，咁就最尾都係直接落你自己。我話俾你聽啦，即係除咗假嘢之外，更加抵死嘅就係以頭先藥房為例啦，即係譬如話雙嘟人藥水、罅嘟牌正露丸咁先算啦。佢咧唔係賣呢啲嘅喎，佢係賣第二個牌子嘅正露丸、第二個牌子嘅藥水、第二個牌子嘅獅子油。咁但係咧，佢比最出名一隻牌子咧貴2倍嘅喎，又可以又賣得出去嘅喎。跟住我想問翻佢嗰個正貨嗰個，虎標乜乜油有冇啊？唔知賣3-5蚊一罌仔咁啫嘛，冇得賣嘅喎。只會有差唔多大嘅，但係第二隻牌子同一樣功效嘅藥賣咯，聲稱同佢有功效啊！係啊，聲稱啦，你唔知道以為都係呢扎牌子啦，都差唔多啫，20蚊啊俾佢啦，咁但係原本嗰隻名牌都係賣5蚊嘅啫嘛，咁咪賺多4倍咯。咁啊係咁噶啦，而家所以有時候咧大家咧
就唔好希望咧，我哋嘅大陸同我哋澳門咧接軌得咁快啦，個遲早嘅事嚟㗎啦。不過其實應該有啲嘢真係要企硬嘅，俾多澳門人習慣食多幾年假嘢先啦，因為大陸人都食咁多年先至頂得住，我哋冇咁快，大成日都話陸真係未接受到。當我任何生態災難嗰陣咧，中國人就會贏起跑線上啊嘛。係啊，即係你有個講法話，你唔食勻呢個元素周期表一個圈，你都唔好叫自己做中國人啦。咁澳門人要融合都要慢慢嚟嘅，呢啲嘢唔可以，呢個要循序漸進，唔可以操之過急嘅。如果唔係咧，係啊，食得太快，陣間瓜咗又。講開食嘢啊，大家嚇會唔會覺得 M 記咧近呢幾個月咧真係不斷有創舉啊？係最犀利啦！最開頭咧就係有俾香港搞咗個攝影比賽啦，即係影相影得對爛嗰個咖喱味喎，係啊！哇，真係爆晒漿咁樣樣，哇！真係好不安啊！好睇完好不安㗎，唔知咖喱味乜乜同呢個乜味嘅咖喱。佢攝影比賽咧，直頭連台灣啊東森電視都報埋之後咧，嚟家又學人搞碟頭飯，真係永遠都有創意嘅啫。話佢唔好食，份量又細，啲飯又爛。唉，真係我話不如你 M 記即係跌埋心水，賣乾炒牛河算啦。佢嗰個飯咧，俾人哋忽過落飯會涼過啦，應該係4/3都冇嘅。佢碗飯仲要係啲飯咧加埋啲粟米，跟住溝埋都係冇味咁樣嘅喎。然之後嗰個扒咧係3塊半嘅，咁西蘭花又3粒嘅。唉，即係陰公啊！咁雖然就25蚊，就好似平過唔少地方嘅碟頭飯，但係個量實在太少啦。都係食翻普通茶餐廳炒出嚟嘅。澳門嘅呢個 M 記係未暫不供應啊？唔係應該有三間嘅，佢可能係嗰個廚房嗰個配備咧，仲未追得上咁解嘅啫。問題係個飯咁嘅價錢，大家閣下自理啦。另外兩位大佬有冇試？除咗個飯，有冇試過佢新嗰個咩飯卷？飯卷好食嘅，有冇試過啊？我哋唔會為嗰啲人去賣任何嘅廣告嘅，我哋只可以話咧，係真係呢個一句是 nothing special。不如我去食嗰啲咩麥仔嗰啲咩 taco 燒啲仲加好啦，我係諗住食呢啲嘢的話。其實咧有人計過咧，其實做飯嘅成本咧應該貴過做包嘅，咁但係佢又想擴闊自己嘅市場，希望可以茶餐廳啲客都攬埋。嘥氣啊！除非佢真係整到乾炒牛河啦。曹宏威有先見之明啦，你唔做我就冇得做啦。小心會錯地方啊！其實你會發現咧，澳門嚟家嗰個食店咧，真係越開越多，越嚟越百花齊放啊！尤其是啲中價同埋高檔嗰啲食店，日本餐廳都係日本餐廳啦、甜品店啦、咖啡啦、酒吧啦，其實開好多。反而咧啲茶餐廳啊、小本經營嗰啲啊，毛利低嗰啲啊做唔住啦。係啊，士多嚟家已經冇晒啦。你啲茶餐廳真係要古色古香，有翻以前嗰啲老澳門啊或者港式茶餐廳啊，就越嚟越少啊！真係。係㗎，因為點解咧？澳門人嘅閒錢的確係多咗嘅。咁佢 afford 得到嘅嗰個嘅比較好啲嘅生活享受。喂，得閒可能星期一約朋友，我哋去食壽司啦喎！哇，咁係成日出現㗎咯喎！以前唔係喎，以前可能覺得食30蚊好邪惡，而家食30蚊嘅飯可能係平喎，可能尤其是可能係氹仔更加貴添啦，係咪？兩個人2個碟頭飯2個湯飲杯嘢，夠幾水走嘅，係咪啊？係啊，可以咁貴㗎？係啊，會平啦。如果可能每一次食一單飯，可能每人都係抌低100幾200蚊咁樣，而家係好正常嘅事啦，變咗。以前食百幾蚊，好似叫食餐好啲咁樣先食個100嚟加，你真係喐啲茶餐廳。喐啲啊，冇咗100蚊佢。係啊，喐啲冇100蚊。係啊，仲未必好食，仲要受下遮氣喎咧，靚姐前靚姐後嗌佢落單，你陰公。係㗎啦，咁所以咧，我哋澳門咧個百物騰貴咧，人民幣嘅價錢不斷創新高的話咧，大家都要落力啲買金啦，因為咧唔保值㗎啦，有時啲錢。有冇送金啊？你兩個？我冇咁嘅閒錢。我之前買咗啲啊，所以就冇錢買金啦。你呢啲金粒啊，嗰啲咩金元寶俾人掃晒。我呢啲貧下中農啊，梗係冇啦。但係好多人真係好多人買金㗎喎，所以咧啲其實佢都係受大陸嗰個風氣影響啫。
因為金價跌咗的話，而民間亦都真係有一個比較充裕啲嘅資金啊。因為主要係民間嘅資金帶動啊，中國人啊，或者過去個幾星期啲金跌得咁犀利，而家升翻晒啦。咁啊，總共咧買300噸嘅黃金喎，中國人犀利啊！係啊，真係犀利啊！攞個零頭去捐去地震都咪係咯，要攞個零頭去，已乜都夠得晒啦。30噸黃金幾多錢？如果你近排結婚啊，真係炒零頭300噸零頭30噸即係幾多錢？哇！真係即係如果你近排結婚係慘啊，你龍鳳鈪你都買唔到啊，所以盲年啊，唔係講笑。盲年啊，龍鳳鈪你真係買唔到嘅，你而家已經。買唔到。但係龍鳳鈪咧，講翻大家聽，龍鳳鈪大部分都係18K 金啊，到22K 嘅啫喎，係應該冇足金嘅，因為係足金咧係冇辦法去做到任何首飾嘅。我可以講翻俾大家聽。話翻俾你聽，都係照數嘅，任何飾金冇錯啦，數。即係我見到某一間嘅鐘錶珠寶啦，佢當時佢放咗一大嚿金元寶喺嗰度，喺嗰個櫥窗度咧，幾月都冇人問津嘅。自從我上一次行過，冇咗啦。即係其實我哋民間真係好大量嘅財富嘅。係啊，即係銀行水浸啊，或者係一啲師奶啊，或者師奶都水浸㗎，好多時候，唔好以為啊。咁啊，講開水浸啦，其實澳門咧近呢2個星期咧都係冇停過咁樣落雨嘅。即係悶啊！有高士德嘅工程咧搞咗成年咧，終於啊比較見啲效啦，即係終於係冇咁浸啦。咁但係咧，其實下環街又好，氹仔又好，氹仔都浸好嘢嘅。係啊。嗰個馬場嗰度同埋嗰個某個經屋嘅停車場都滴晒水咁樣。其實澳門政府做好多呢啲咁樣嘅基建出嚟，都係一落雨就知㗎啦。即係租個鋪頭人就知道啦，硬係啲渠咧唔係供啲怪味上嚟咧，就泵啲水上嚟啊！跟住海水倒灌啊，沿海地區咁係咪每個區都要做1年工程先至叫做稍為正常咧？呢個係咪澳門嘅宿命咧？講真咧，海水倒灌咧就唔關啲渠事嘅。本來個海平面上升，佢倒灌咧，我哋真係冇辦法。如果買前山水閘嘅開水咧，係咁先。同埋大家有冇睇新聞咧？即係氹仔對開咧橋嗰度咧，係一大灘有啲粉紅色嘅液體飄下飄下。嗰啲污水嗰啲排放出嚟話喺澳門大學嗰度啊嘛。然之後咧，筷子基對開嗰個海皮咧，即係每年年中4、5、6、7、8月咧，永遠都係不停有死魚嘅。近排俾人網咗成1000斤死魚無啦啦浮咗上嚟。我年年都有㗎，係年年都好多死魚。好臭啊！嗰啲味係。即係其實呢啲咁樣嘅澳門問題咧，永遠都係難以解釋嘅永遠都係喺我哋眼前發生無可解決咧，比較悲哀嘅。出個神探查啦嘛。係咯，有冇個澳門版哥倫布查一查咁樣？我諗咧，澳門如果有哥倫布咧，應該都好快會被吸收咗佢㗎啦。你我係咗㗎啦，澳門好得意，任何嘢都可以用錢解決嘅。係咯，即係好快又冇事嘅，跟住咧大家又唔追究又唔嘈咧，咁 OK 冇事，大家都好健忘咁樣嘅。冇係。咁啊，始終咧澳門有骨氣嘅人係唔多㗎啦，冇辦法㗎啦，澳門就係咁，好多集都提醒過澳門人，你哋自求多福㗎啦。係咯，大家即係聽我哋嗰個 opening 咧，其實講嗰幾個問題咧，而家都仲未解決嘅。係啊，所以我嗰個opening 咧，咁基本上都唔會換住嘅。好啦，咁今個星期講嘅嘢暫時咁多啦，咁睇下下一次會有啲堅啲嘅料同大家分享下咁樣啦，啲冇解嗰啲順便提幾句就算啦。好啦，咁今個星期差唔多啦。今個星期差唔多。下星期準備多啲料同我哋分享下咯係，Marco 幫下手啊，幫下手啦。好，拜拜。拜拜。快樂嘅時間過得特別快，又係時候同大家講拜拜。下個星期我哋再 upload 新一集，再同大家講個痛快。